喂，hello，咁多位早晨啊！作為一個男人大丈夫，你覺得最緊要嘅係咩啊？最緊要嘅呢，就係有口齒，即係我覺得係嘛？咁咧就所以呢，即係早排呢，即係我就其實都唔係早排，即係早好多排啦，可能幾個月前啊，有冇一年啊？可能有。咁啊就睇咗有出戲呢，叫 Clueless。咁好似喺 Netflix 睇嘅啫，嗰陣係。咁嗰陣咧，即係我就話咧，即係嗰個 Alicia Silverstone 嗰個女主角好靚喎。咁所以即係要揾翻嗰啲舊戲嚟睇先咁樣。咁我早排咧就突然間諗起，咦，我當年講過嗰陣時講過呢句説話，好似都仲未兌現喎，我都冇揾嗰啲舊戲嚟睇。咁 OK，咁啊就坐言起行係嘛？咁啊即係呢啲睇女嘅嘢咧就唔可以遲嘅。咁所以咧就即係揾咗一紮咧，即係佢啲舊戲睇。咁其中一出咧就係即係呢出啦，就叫做即係 The Babysitter。咁啊就佢喺呢出戲都好靚啦。咁我覺得冇 Clueless 入邊咁靚。即係 so far 咧，即係我覺得佢最靚都係 Clueless。咁我好期待咧，即係再睇佢其他戲咧，即係睇下佢嘅表現點樣。咁啊呢出戲咧就係即係佢個古仔完全唔係我想象嗰種咯，因為咧即係當初咧即係睇佢呢個 poster， 你話你睇呢個 poster， 你估係咩？嗰我自己咧，我就喺度諗啊，即係呢啲戲咧就梗係講咧，即係有個女仔 babysitter， 即係幫人湊細蚊仔嗰啲咧，啲外國人好興嘅，即係啲我諗啲香港人就少啲啦，即係你好少話即係請個鄰居個女走嚟幫你睇細路咁樣咁，多數即係懟俾自己老豆老母湊咁樣噶嘛。咁咧就咁外國人係興啲嘅，即係請個陌生人，又或者有人介紹請啲學生妹，即係走嚟咧，即係幫你看住啲細路，然之後你兩公婆出街玩嗰啲咁樣咧。咁啊〜初頭咧，即係我諗啊，即係呢類咁嘅戲，梗係講嗰個 babysitter 係個靚女，然之後咧，即係佢就勾引人哋個老公，就搞到人哋咧，即係嗰個屋企散晒咁樣，即係喺 thriller 嚟嘅。OK， 即係佢係一個個樣好純情，但係咧，即係其實係一個蛇蠍美人咁樣。咁啊出戲完全唔係講呢樣嘢，完全估錯晒。因為出戲啊，我喺睇之前已經有成個故事大綱喺個腦嗰度，點知完全唔係嗰一回事。喺呢出戲裏邊咧，即係嗰個女主角，即係 Alicia Silverstone 咧，佢係一個天真嘅女仔，即係佢真係一個好女仔，真係追像。咁 anyway， 咁個古仔咧就係講有一晚 ，OK， 佢咧就幫人 babysit。咁咧就湊3個細蚊仔，湊3個細蚊仔，其中一個仲係 B 嚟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即係就另外嗰兩公婆咧，就自己就出去 party， 去嗰啲朋友個 party 咁樣。OK， 咁啊，然之後咧就成出戲咧，基本上咧就係講一樣嘢，就係話咧呢個好靚嘅女仔，即係 Alicia Silverstone。咁咧就好多人咧，即係其他人見過佢之後咧，即係例如佢嗰啲男同學啊。又或者係即係佢幫佢 babysit 嗰個老公咁樣咧，咁咧就對佢好多幻想。呢出戲咧有一半嘅篇幅咧係性幻想，成啲人成日喺度幻想，一度重複喺度不斷幻想。即係例如，即係嗰個老公咧就幻想即係佢早咗翻屋企，然之後咧即係嗰個 babysitter喺度沖緊涼，跟住佢走入去喺度啜嘴啊，即係嗰啲咁樣咧，即係不斷喺度幻想啲咁嘅嘢。OK， 咁咧但係佢咩都冇做過嘅，即係佢唔係話勾引佢啊，或者着好少衫啊，唔知露嘢啊嗰啲，完全冇嘅。即係佢就係一個好正經嘅女仔咁樣。佢個男同學 call 佢咧，佢話第二日先講啊，我湊緊 B。佢真係認真湊 B， 又唔係講笑。因為所以佢只不過做翻佢自己應該做嘅嘢，因為佢冇勾搭任何人。OK， 即係佢即係唔係同人單眼啊，send signal 啊，完全冇嗰啲嘢。佢只不過做佢要做嘅嘢，但係咧。佢身邊嗰啲麻甩佬咧就圍住佢咧就氹氹轉咁樣，好多幻想。OK， 咁啊唔係淨係嗰啲男嘅，佢裏邊某一啲女嘅角色咧都有啲奇怪嘅幻想，咁佢都有交代嘅。咁嗰啲女嘅幻想就唔關Alicia Silverstone事，但係即係佢哋都有啲幻想。總之成出戲就係關於唔同嘅角色，
佢哋呢啲有啲好奇怪嘅幻想聯想咁樣樣。OK， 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即係就嗰好多嘅幻想就驅使到，即係呢出戲裏邊某一啲嘅角色做出一啲古怪、奇怪，甚至乎係有啲危險嘅行為咁樣樣咯。就即係佢，即係佢即係如果淨係講故事事件，即係有啲咩事發生咧，你可以話係一個 thriller， 即係去到比較後段嘅時候咧，即係佢有種 thriller 咁樣樣嘅 feel。OK， 咁但係咧，即係你亦都可以話佢係一出 comedy， 因為咧，即係佢裏邊好多嘅幻想咧係好 ridiculous， 同埋即係你會覺得即係佢我諗係有好多人係會有嗰啲咁樣樣嘅幻想，咁但係即係當你睇到其他人咁樣幻想法，你又覺得哇，即係件事係真係幾搞笑，同埋即係個感覺好不堪咁樣樣咯。咁即係就係成出戲咧，即係其實係咁，我覺得出戲咧，即係其實係冇乜 point 嘅，即係其實係即係就係你睇到其他人嘅幻想嘅時候咧，你就覺得啊得啖笑，咁即係有少少嘅娛樂性喺嗰度咁樣樣，即係你會覺得啊，即係咁都得嘅係嘛？即係你會覺得佢喂個女仔咩都冇做過，然之後即係你咁樣諗，好似好離譜，即係有啲過分係嘛？即係好似好唔禮貌咁樣樣。咁但係即係你又知道啊，即係啲事實，即係嗰啲鹹濕仔啊、青頭仔啊，即係我嗰啲聽眾啊，即係佢哋諗嘢就係咁樣樣噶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即係得啖笑咁樣樣咯。即係其實係咁嗰個故事，即係我覺得係一般啦。即係其實係咁啊。Alicia Silverstone 咧，即係其實佢嘅戲份咧，亦都唔算特別多，因為好多時其實唔關佢事嘅，係其他人喺度幻想佢啊嘛。咁所以即係嗰啲醜男啊、渣男啊嗰啲咧。佢哋嘅戲份都好多嘅，即係其實好多時你係睇緊，即係個畫面上你只不過喺度睇緊個麻甩佬嘅啫，即係其實係咁啊。有佢嗰一啲嘅部分咧，咁我覺得即係其實佢都演得唔錯嘅，即係例如咧，即係我特登揀呢個劇照，即係呢一 part 呢個 screenshot 我自己剔落嚟嘅，我覺得佢做得唔錯咯。即係有一 part 有個男仔同佢曖昧緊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嗰個男仔係真係好錯，即係嗰條友真係渣男嚟，我好憎嗰個，好憎嗰個男仔。即係喺呢出戲裏邊咧，有好多唔同嘅男人咁樣樣啦，即係有即係做老公嗰個有個麻甩佬啦，有個男同學咧，有啲就係即係壞到出面。有啲咧就係壞喺入邊咁樣樣，係咪？即係表面斯文，其實就壞喺裏邊咁樣樣嘅，全部都人渣嚟嘅，即係感覺上係。咁佢就係俾啲咁嘅人圍住啦。咁有一 part 咧，即係佢係激到佢咧係眼火爆，然之後即係佢，我覺得佢呢個好嬲嘅神情咧，我覺得佢做得好好，即係好屈辱、好嬲咁樣樣。我覺得佢表達得好好咯。即係我覺得係咁啊，但係即係 highlight 係得呢一下1秒咁樣樣，OK，就係咁咯。咁啊，咁我都冇失望嘅。咁我主要都係想睇女嘅，咁我又睇到，咁仲有啲咩投訴啫？係嘛？咁但係即係出戲本身咧，我俾佢評分咧就係 C。咁你出於好奇咧，想睇下啲舊戲，咁都可以揾嚟睇下嘅。咁啊，佢其實。即係歷年以來咧，有好多戲都係叫 The Babysitter 嘅，即係我冇記錯，好似 Netflix 有出戲都係叫 The Babysitter，但係唔係同一個古仔嚟嘅，同呢出戲嗰個古仔係完全唔同嘅。